今日咧，我哋到咗巴黎啦。咁啊，頭先咧就將架車擺喺停車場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搭 metro 過嚟，咁啊嚟到呢個站啦。哇，好熱啊！好耐冇試過咁熱啦。係啊，我搭緊巴黎嘅地鐵，冇冷氣，好熱啊。係咪呢度出去啊？快啲上返地面啊！依家咧我就身處一個好著名嘅旅遊景點。咁我左邊咧就係巴黎鐵塔啦，下低咧就已經係塞納河啦。法國巴黎，相信大家一定會諗起巴黎鐵塔。不過除咗啲咁出名嘅旅遊景點，呢度仲有一條橋，因為喺2010年嘅一套電影《Inception 潛行空間》喺度取景，自此呢一條橋就變成咗景點，甚至有人直接將條橋叫做 Inception Bridge， 吸引咗唔少人嚟影相，亦都成為影婚紗相必去嘅地方。作為 fans， 點可以唔嚟打卡留念呢？作為春卷就梗係要喺度玩水樽啦！快啲俾我，快啲俾我啊！如果大家有睇過 Leonardo 嘅 Inception， 就會知道呢度係咩景點啦。上一次咧我冇嚟呢個景點，今次終於可以帶埋阿春嚟啦。係啦，熱死我啦！不過咧，原來呢一度咧係一條單車路嚟㗎，而且咧都幾多單車喺度飛嚟飛去啊！大家喺度影相話咧都小心咧，唔好阻住人哋踩單車啦。真係車來車往喎，好多人喺呢度踩單車，不過我又唔識踩。冇咩事，我都係企埋喺耳邊坐低先啊。俾我出去啊！我要出去啊！我唔制。我哋12年前嚟巴黎咧，就係住後邊呢間 Pullman 啊。咁啊，當年咧我哋住一晚係2600，咁望住鐵塔景嘅喎。今時今日咧，哇已經增加咗1倍價錢啦，4000幾蚊先住一晚啊。咁我呢啲咁嘅 Pullman 啊，梗係住唔起 Pullman 啦，我哋住翻 Airbnb 啦，好嗎？走啦 ，Go！ 咁孤寒嘅你春巴。我哋而家咧終於坐低咗喺鐵塔附近一間餐廳，因為頭先咧我哋行鐵塔嘅時候咧，實在太熱啦，同埋咧已經行到有啲肚仔餓。呢度一杯嘅 cappuccino 咧係5.5歐，但係頭先咧喺鐵塔隔離，但係都望唔到鐵塔景嘅喎，喺路邊嘅咋，都要7歐喎，行遠多2步又平多2歐，要坐低食啲嘢先。喂，咩啊？帶得夠唔夠錢啊？你埋單噶嘛，唔係咩？本身去巴黎鐵塔嗰日實在太熱啦，冇辦法再咁行，佢哋就選擇咗坐低傾下偈。冇錯啊，諗住過幾日再返嚟影鐵塔，點知又變成凍凍地，又陰天又落雨，春巴又病埋，你睇下佢樣病到。不過天氣冇咁熱，春卷先有動力去玩喎。跑啊！喂，我咪好快啊！你捉我唔到咧。Stay，春 stay。OK 啦。哦，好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已經係第2次嚟法國巴黎啦。上一次12年前嚟咧就喺香港過嚟啦。咁今次咧喺英國咧揸車過嚟喎。今次嚟巴黎，你覺得有冇啲咩唔同啊？我覺得成個巴黎俾我嘅感覺咧真係好唔一樣啊！我估咧應該唔係話巴黎嘅改變啊，係我哋嘅改變咗啦。因為咧今次咧我哋已經喺英國住咗咯，大概2年啦，係咪啊？2年嘅英國生活之後，先至過嚟呢度巴黎再去旅行啦。同我本身喺香港住，跟住過嚟巴黎。周圍要望下有冇人搶鏡頭，都要提高警覺我哋啊！咁今次咧嚟到巴黎咧，俾我個感覺咧就好似咧某一個地方啲人咧好中意逼啊，冇乜禮貌啊！而家咧已經習慣咗英國嗰個生活咧，譬如同途人擦身而過咧，你都會望下點下頭啊，又或者咧係大家咧都會有啲禮讓啊，上車落車都會等人哋落咗車先上車啊，買嘢食排隊都唔會人貼人咁樣，好似貼住晒咁樣排隊噶嘛。喺英國嘅時候，我習慣咗英國嗰個模式啦，原來。係咯，我都覺得係嘅。我哋今日到咗凱旋門啦，咁呢個凱旋門咧同以前咧一樣係咁多人嘅，同埋後邊嘅迴旋處咧，你睇下超級繁忙。我過幾日咧就會挑戰下佢噶啦，係咪真係咁難揸？喺呢邊真係感覺上個個人都耷低頭撳電話，冷漠啲嘅。又好中意打尖，呢個唔理嗰條隊喺邊。但係嗰啲人可能係遊客嚟嘅，咁我哋唔知啊。可能真係我哋去咗一個超級嘅遊客區啦。
哇！我哋到咗呢個聖心教堂，原來個公園咧係唔俾狗入嘅喎，咁我哋就唔可以經花園嗰度行去，就一定要行樓梯啦。除咗咧行嗰個花園上去之外咧，喺呢度咧亦都有一個纜車啦，2.1歐單程，可以買飛上去，又或者係喺側邊咧，亦都有一條特長樓梯咧，係淨係上去嘅。咁我哋頭先買飛嗰時咧，就問咗職員狗仔可唔可以搭啊？咁佢話都可以嘅，不過就要手抱咯。你抱到個可？我都係第一次搭纜車咋，就嚟開門啦，安全個可？好喎，OK。可唔可以開個窗啊？哦，春春你熱唔熱啊？好熱啊！好神奇，阿春可以同我哋一齊搭纜車。係啊，搭緊纜車啊，春春。係啊。好多朋友問究竟法國係咪好寵物友善？呢個問題我哋都唔識答，因為有啲地方佢哋對動物入唔入得都比較放寬，例如餐廳、商場，又或者好似咁樣搭纜車都 OK。不過去到一啲有圍欄嘅公園，有好多時都唔俾狗入，甚至喺巴黎市其實唔係有好多草地可以俾狗狗行。不過我有得搭纜車都好開心啊，因為今次真係我第一次搭纜車，都幾得意啊！到站啦，可以準備落車啦。我哋行啦，行啦，春春，到咗啦。咁啊，搭完纜車行過少少咧，就經過呢個位咧，就可以望晒成個蒙馬特呢個區啦。我睇唔到喎，係咪要行過少少先睇到㗎？呢個風景，個感覺同12年前一樣。行過少少都睇唔到嘅，要行幾多㗎？阿春，你行邊啊？但係當其時因為冬天咧，我覺得嚟呢個地方咧會更加浪漫。依家咧得嗰個字熱。位於蒙馬特高地嘅聖心堂，企喺前面嘅廣場可以睇到成個巴黎嘅景色。以前同春巴喺度影咗張相，估唔到而家可以加埋春卷落去啊！好啦，我哋上去教堂望一望。好啦好啦，我哋唔入得去嘅，不過點知啊 OK， 我哋行快啲啦！哇，咁多樓梯級嘅，哇，咩嚟㗎？幾多嗰啲咩情人鎖啊？係咪啊？係喎，咩嚟㗎？係喎。阿春，你想唔想寫翻個啊？切，我都唔識寫字嘅。想寫俾多寶定阿喵啊？啊！好啦，我哋後邊咧呢一個就係聖心教堂啦。係啊，我哋到此一遊，搭咗程車上嚟，望望影下相。因為天氣實在太熱啦，我哋都要嗱嗱聲去翻酒店啊！咁多樓梯嘅，我唔行啦。啊，go，去，唔揸㗎。行咗一半啫，春已經唔行啦，要我抱抱啊！佢話，有愛的抱抱。話我哋去做啲遊客嘢啊！我哋見到啲畫咧，雖然係編出嚟嘅應該，但係2歐一張都幾靚啊！春花買邊張？我翻去買個框就得啦。咁可能以前喺香港嗰個生活模式同巴黎啊近似啲咧，比較逼啊、趕啊，低頭族多啲啦。即係大家唔笑係冇乜嘢噶嘛，笑先係奇怪噶嘛。係啊，咁習慣對住我淫笑咁啊！笑咩啊？笑咩啊？係咪？同英國最大分別咧，應該係天氣。本身咧，我哋都好期待，哇！夏天咧，我話正啊，可以着背心啊、短褲啊。你見我而家着到咁咧，我都成身都係汗咯。係啊，就算你其實你着幾多衫都會成身汗。係着幾少哇！衫？曬到呢啲皮膚咧勁痛啊嘛，熱到咧我淨覺得咧我係翻咗香港啊！哇！嗰個熱力簡直係唔知點形容，啲汗係咁飆喎，跟住咧啲蚊係咁咬我，我估唔到法國咧咁多蚊，哇！咬到我成身都係，我諗我唔可以喺呢度住我都係翻英國住。而家先諗翻係原來英國天氣都唔係咁差啫喎，係咪先？係。係啊，睇下你想熱到晒窿啦，定係凍到你嚇點樣啊？又唔知究竟係唔係咧？呢排係熱啲啦，即係佢未必係成日得咁熱噶嘛。我哋都冇諗到咧9月會係咁熱嘅。本身我哋都係諗過咗個暑假啦，或者係8月尾冇咁熱啦，冇咁多人啦。點知一樣都係咁多人啦，同一樣都係咁熱咯，真係好熱。原來凍都係好事。阿春又辛苦啦，咁熱嘅環境咧，其實佢要飲好多水啦，同埋成日都喺度伸條脷出嚟散熱啦。不過咧，即係法國咧有一樣嘢好啊，就係食嘢真係無敵嗬。冇錯，你想食咩都
都有啊，都有質素喎。喂，啲壽司嚟到咧，望落幾靚喎！我頭先仲鬼死咁擔心，我仲驚好中毒。唔係求其拎嚿飯擺片魚生咧，就係壽司噶嘛，係咪？熟就算偷笑㗎啦啲飯。雖然都真係好貴，但係英國啲嘢食都好貴嘅。英國都好貴，係咯，呢個生活指數真係高嘅，我覺得係。都15分鐘先揾到個位，黐線嘅，即係奉勸大家唔好揸車嚟呢個巴黎鐵塔呢個附近啊，好難揾位㗎，真係周圍都泊滿晒車，搭車嚟好啦，千祈唔好揸車嚟，真係信我。喂，我哋又嚟咗巴黎鐵塔夜景啊！喂，反轉再反轉，反轉阿春啊，好唔好？好。其實我哋今日咧已經係晏晝先出動啦，經過咗2日咧，日頭出動太辛苦咧，我哋都驚春卷咧會熱得滯啦，唔舒服啦，所以咧我哋就今日揀個晏啲先出發，4點幾5點先出發，但係都一樣係好熱啊！靚唔靚啊春？好靚啊！個鐵塔除咗着咗燈，仲會閃下閃下，全部人一齊望緊同一個方向，所以我都一齊望下啦。你哋又覺得靚唔靚啊？冇錯啊！巴黎鐵塔喺每晚入黑之後都會着燈，而閃燈就會喺每一個鐘頭出現，例如8點正、9點正。不過自從2022年開始，巴黎鐵塔都話要慳電，所以鐵塔會喺夜晚11點9就會熄燈，而每晚最後一次閃燈就會喺夜晚11點正啦。呢個位咧就叫夏洛宮，係春巴誠意推介。佢覺得咧喺呢一個位咧睇巴黎鐵塔咧就係最靚，不過佢覺得咧日頭睇仲靚喎。你哋覺唔覺啊？我覺得夜晚靚啲喎。周圍都係賣緊呢啲閃燈嘅鐵塔喎，我哋不如過嚟擺檔啦，好嘛？未來呢幾日都會喺巴黎呢度咧擺檔賣巴黎鐵塔，仲要閃燈嘅，大家有冇興趣？有興趣咧就過嚟揾我哋啦嚇！又閃燈啦，隔咗幾耐啊？差唔多1個鐘咯，係咪啊？差唔多咯喎，幾靚？係啊，好靚啊！係咪啊？係啊。而家其實真係為咗同阿春一齊嚟，同佢留念，阿春。不過佢淨係掛住玩水樽咧。咁我最後都想訪問下你咧，如果有機會移民法國咧，你想唔想過嚟啊？真係要諗諗喎。我本身咧見到佢啲嘢食咁好食咧，我都有啲心動嘅。但係咧再去睇下佢嘅超級市場物價咧，我覺得好貴喎啲嘢，同埋人俾我嘅感覺，英國人俾我感覺好好多咯。feel 到佢哋係 welcome，我 feel 到佢哋有禮貌啦。即係我唔知佢真定假啦，但係起碼佢面嗰陣俾我睇到係佢會對住你微笑咯。咁啊，唔代表全法國都係嘅，我覺得可能係巴黎先係。咁係代表我嘅意見啫，唔代表全部人嘅意見嘅。雖然咧個感覺唔係咁話咁好咧，但係都無損我哋嘅旅行心情嘅。只不過我覺得係有個落差啫，唔係話哇好差啊咁樣嘅。佢個地方依然係好靚嘅。係啦，佢嘅地方啊、景點啊、食物啊都好好嘅。咁我咧我就覺得咧，就算我要移民嚟法國咧，一定唔係揀巴黎先，因為交通咧簡直係 crazy，我係覺得係黐線嘅。真係人都癲嘅。對於我嚟講，我唔可以喺呢度咁樣嘅環境揸車。英國、泰國、台灣、日本係啦，都揸過。巴黎咧排到第一位，最難揸嘅地方。如果你覺得喺英國或者香港都揸唔到車嘅話，奉勸大家千祈唔好嚟法國自駕遊。唔係巴黎自駕遊咧，出邊小鎮咧 OK 嘅。冇問題。當你一入到巴黎市中心，哇！你先感受到咩係瘋狂啊！我發覺咧冇乜 UK 車牌喺巴黎呢個市中心喺度揸車，你得我咁黐線咯。你做緊乜？唔知，你要避好多嘢。啲人飆出嚟㗎。咁可能有啲朋友咧喺巴黎揸個車覺得冇問題，恭喜你，你技術真係好好。車神，佩服你。我哋仲未去到個級數，係啊！大家喺呢度揸車真係千祈要小心啊！等大家留言，法國好易揸啫。睇我表演係咪？咁呢度泊車要幾多錢呢？因為你泊喺呢個巴黎鐵塔呢個附近咧，即係正市中心咧，泊標位啊，1個鐘咧係4歐嘅。如果想泊耐啲，泊6個鐘咧，哇勁咯，50歐。唔係喎，我仲要增加難度就係我揸緊我喺右邊右軚車。又係啦，揸緊左軚路喎。哦，呢個係一個高難度嘅，確實。有時都望唔到對面有啲咩車嘅喎。所以我就要坐咗喺前邊幫下手睇下嘢，同埋入停車場撳飛都要我嗰邊撳㗎。你租架左軚車可能會容易啲嘅。都係嘅。但係又要錢咯。貴啲咯，同埋揸自己架車就熟悉啲啦，舒服啲啦。Hello。Then please. Good girl. 要講 please 㗎。Please hand.
Please, good girl. 都話要加個 please 字咯。 Hand, please. Hand. 啱啦。 Oh, good girl. 好啦，拜拜。今集講住咁多先，嚟緊春卷仲會去邊呢 ？shopping 梗係唔啱阿春嘅口味啦！想知道春家喺法國仲去咗邊度玩，記得留意之後嘅片啊！多謝晒大家收睇，記得幫我哋撳個 like， 留言話俾我聽你中唔中意呢條片啊！下一集春家喺巴黎遇到一件事，搞到春媽手都震埋，究竟係咩事呢？呢啲係同搶冇分別啊！我覺得係。咧你唔會成日開住部機啦，所以係冇辦法可以錄到呢件事。但係呢件事係千真萬確發生咗，搞到我真係好驚。但係頭先佢逼埋嚟嗰時，阿春就吠咗一下嘅。喂，係人都廢啦！係啊，佢咁樣即係佢都逼我埋真係嚇親阿春嘅都有。係咯。係咯。